大家好，我係小 L。今日介紹一個好好玩嘅地方俾你哋啊！我哋去咗黃金海岸酒店啊，一個期間限定嘅充氣城堡。佢哋去咗 Kidstopia 旗下品牌 Jumptopia 嘅充氣城堡嘉年華。MM 巴今次出咗差，所以朝媽呢就 book 咗一晚黃金海岸酒店自製 staycation 啦。你知道嚟做乜嘢啊？今日有咩玩啊？超大床，超大床。而家我哋要呢經過呢個黃金海岸嘅商場呢，行過去酒店嗰邊。朝媽覺得呢喺屯門嘅黃金海岸酒店呢係性價比非常高嘅酒店嚟㗎。我哋而家呢就喺黃金海岸酒店附近嘅廣場，呢度有幾間唔同嘅食肆，仲有超市同埋麥當勞。喺酒店旁邊呢仲有一個好大嘅黃金泳灘。喺夏天呢，好多人中意喺嗰度游水同埋玩沙㗎。1年前有嚟。望下風景先啦，呢度都幾靚喎。喺黃金海岸酒店對面呢，就係遊艇會同埋龍珠島。黃金海岸度假都唔錯啊，好舒服啊呢個地方。我哋而家就由廣場行呢條小徑過去酒店嗰邊啦，大約行7至8分鐘就到㗎啦。黃金海岸酒店呢係喺1993年開幕嘅，而家呢已經接近有30年嘅歷史㗎啦。聽 MM 婆婆講呢，朝媽細個嗰陣呢都跟 MM 公公間公司呢嚟過呢度公司大旅行㗎。踏入12月呢，酒店已經有好多聖誕裝飾啦。好，你哋坐低等我 check in 先啦。酒店嘅大堂係咪好有氣派呢？好啦，我哋已經 check in 完畢啦，依家準備入 lift 啦。呢個 lift 都好好玩嘅。哦，睇下呢個 lift 先。12樓嗱，跟我哋住1205號房。每一次同小朋友搭呢部 lift 呢，佢哋都會哇哇聲㗎。佢哋已經見到我哋一間要去嘅 Jumptopia 啦。係啊，我哋一間就係去嗰度啦。哇，呢度都可以望到好靚嘅海景啊！嗱，我哋一間就係落去樓下嗰度玩啊，已經有人玩緊啦喎。好，入去睇下間房先啦。今次朝媽呢就 book 咗間豪華海景房。面積呢大約有377平方尺。泳池有冇開啊？去 staycation 見到個靚海景呢就最開心噶啦。浴室入邊有個大浴缸可以浸浴。我哋仲帶咗同 Miss Cara 一齊整嘅 bath bomb。今晚啲小朋友就可以玩啦。有夾萬啦，有雪櫃喺呢度。房間入邊呢提供簡單嘅茶同埋即沖咖啡。好耐冇嚟呢間酒店啦，已經。哇！佢哋去晒邊？咩事啊？闖出！咩事？哇！呢間係一間 connecting room 嚟嘅噃。喺牆邊呢就有書台、電視、行李櫃同埋 mini bar。喺呢度可以駁過隔離間房㗎，睇下先，有 afternoon tea set 喎 ，afternoon cake set， 好啊，爸爸。呢度有部水機可以加水，大家都可以自備水樽嚟加水㗎。我哋而家同婆婆會合先。婆婆出場。使唔使？婆婆嚟陪啲小朋友玩啊！好靚啊！呢啲聖誕蛋糕嘅聖誕餅。呢個好得意啊！我想要。酒樽整嘅聖誕樹喎，好靚喎！呢度有個指示牌，行落去，行樓梯落去。
出去啊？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條路呢，仲可以通往游泳池。我應該要經過泳池出面玩啊！喂，唔係玩足球機。喺游泳池旁邊呢，仲有個健身室同埋一啲小朋友玩水嘅設施。都好正啊！呢度仲有一個沙池，啲小朋友見到個沙池呢，已經忍唔住衝咗落去啦。嗰邊啊，要除鞋一啱。即係俾我你啊！係，就你呢個好啊！要換咗呢對襪咧，先至可以玩嘅喎。咁咧，到時如果需要咧，都可以買嘅，20蚊一對。好，依家要換襪，哇！咁快嘅換得。哇！我哋而家呢，就喺 Bells Bakery Shop 烘焙小天地。呢度呢，有好多個香噴噴嘅甜點障礙㗎。你睇下啲巨型蠟燭幾大支。哇！呢度好似迷宮一樣啊！中間呢，仲有個巨型蛋糕，旁邊呢，就有2條瀡滑梯嘅。細嘅小朋友呢，就好鍾意喺度玩啦。嗰個呢，佢做咩走咁快啊？呢度呢，就係猛虎射球啦，真係啱啱好呢，趕上世界盃嘅熱潮啊！依家啲小朋友呢，衝入去叢林大冒險喎，呢條圓索橋都幾好玩㗎。轉個頭呢，啲小朋友又衝咗去海王星波波池度玩啦。呢個波波池呢，有過萬個藍色、白色同粉紅色嘅波波嘅。小朋友呢，就可以體驗喺外太空游水嘅感覺啦。全場最矚目嘅呢，就一定係運動競技場入邊呢個2層樓高嘅巨型充氣滑梯啦。喺4.5米高嘅瀡滑梯瀡落嚟呢，都真係幾刺激嘅。哇！我都要瀡落去啦，呢度好高啊！望下，哇 Jumptopia 呢個期間限定充氣城堡嘉年華呢，就會開放到2023年嘅1月31號。大家呢，可以喺 Kidstopia 嘅官網或者 Klook 嘅網上平台買飛嘅。而家啲小朋友呢，就嚟到 Mark Space Station 奇妙太空站。冧咗咯我都，你再試多次啊！小 M 話佢呢，最鍾意就係玩呢個火箭跳彈床啦。呢個12000尺嘅遊樂場呢，真係小朋友聖誕新年放電嘅好去處啊！前面呢個遊戲呢，就叫做圈出好眼界，可以考下大家嘅眼力㗎。而呢個呢，就係一桿入洞。啲小朋友呢，頭先喺 Kidstopia 嗰度呢，跳完彈床啦，跳完一輪啦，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去食個 tea 啦喎。呢個餐廳呢，就喺個酒店大堂嘅啫，食啲嘢先。我哋嗌咗個 fruit punch 同埋呢個可樂，我攞多隻杯咯又。同阿哥哥揀啦，你揀咩啊？星星，阿哥哥揀雪人。係先睇啲雪人，我睇度冇先啊！雪人有嘅，好一個雪人啦，星星星嘅檸檬味可能比較酸咯，冇添。星星係檸檬味嘅喎，因為聖誕樹啦。冇所謂。OK。一個檸檬，一個黃色嘅係咪？好，咁啊3個。雪人、聖誕樹同埋星星係咪？好，咁得，你哋翻埋位等我幫。唔該晒。啊，我哋咧今日會食一個 pizza， 上面有啲 Parma ham 同埋臘腸喎。啊，呢個唔係咁樣切㗎，應該成塊呢個咧。好似炸魚薯條嚟嘅喎，話喺淨係喺度係咁食啲薯條嘅。呢個炸魚都好大嚿喎。炸魚薯條嘅炸魚，好唔好食啊？媽媽，好唔好食啊？撳住係啊，因為你而家細個，大啲就得啦。
呢個咩味啊？你食到？朱古力啊！唔見咗個頭啊！雪人係咩味㗎？你呢個？哇！我個聲薄荷味嘅，我一陣間都要試。你呢個係咩味啊？檸檬啊，好硬咩？點解要咁樣篤篤篤佢嘅？哦，係喎，有個曲奇餅皮喎。Oh no, no more star. Wow, you're so quick. No more star. 我哋食完嘢之後呢，就行咗出去餐廳外面呢個大棋盤度玩陣。都有棵好靚嘅聖誕樹。出嚟欣賞一下黃金海岸酒店出面嘅夜景呢，都唔錯㗎。睇完風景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酒店入邊，準備玩 bathbomb 啦。金海岸酒店呢 staycation 呢，梗係要玩 bathbomb 啦。咁我哋呢，之前喺Miss Cara 嗰度呢，整咗啲聖誕嘅 bathbomb，帶過嚟嘅時候呢，都有少少碎咗啦。不過呢個聖誕老人同埋呢個聖誕樹呢，仲好完整嘅。咁佢哋話今日要炸3個 bathbomb。OK 啦，暖啦，可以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嘅分享，讚好、留言同分享呢條短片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